Hello，我係阿 Mike，我彈吉他嘅。咁啊，首先介紹下支吉他先啦。其實我有兩支最主要用嘅吉他，首先就係呢一支Gibson Les Paul，咁佢係極常用嘅，錄音啊或者做 show 都會用佢嘅，因為咧佢係一支1978年嘅吉他嚟嘅，佢大過我嘅。咁啊，但係個價錢又唔係好貴，同埋個 condition 又好好。你睇下後邊嗰個頸，佢係上一手應該係玩 blues 嘅，所以係喺嗰啲第5、第7、第9格嗰啲咧就已經彈到咁啦。咁我覺得好多歲月嘅痕跡啦，同埋佢個聲都幾特別嘅。咁佢嗰個通常 Gibson 嘅 Les Paul 可能會有個特性就係佢嗰個，因為佢 humbucker 咧，咁個聲就會好大粒，但係同時又可能好密。但係呢一支就我覺得佢大粒得嚟又好 cut through， 咁啊，所以呢支吉他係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嘅。咁咧仲有另外一支吉他咧，都係我好常用嘅，就係呢支啦。咁呢支咧就係一支 Tele 啦 ，Nash 嘅 Tele 啦。咁啊〜可以睇下條頸又係好好嘅。咁佢係做舊嘅，即係佢唔係真係彈到咁舊嘅。咁呢支係12年嘅吉他嚟嘅。咁個頸好舒服啦，彈落去。同埋咧，佢一個 Nash 支吉他咧，佢有個 volume knob 咧係有個 switch 嘅。咁咧呢個 pickup 就係 Seymour Duncan 嘅 pickup 啦。咁佢係一個 double stack 嘅 pickup， 即係咧咁樣嘅時候咧，佢就係一個 single coil。但係當你有陣時可能有某一啲歌想要大啲 power 嘅時候咧，就可以拍呢個，咁佢就會變咗一個 humbucker 嘅 output 啦。咁所以呢一支吉他都係 on show 都係好好用嘅，因為佢係比較 versatile， 即係可以唔同嘅類型都可以 carry 到，同埋條頸係真係好好彈啊！同埋係我通常都會用 Rosewood 嘅 fingerboard 或者係 Ebony 嘅 fingerboard 咯，因為我唔係好中意 Maple 嘅 fingerboard， 因為嗰個聲係好尖，所以習慣咗 Rosewood 同 Ebony 嘅 fingerboard 嘅聲音。咁啊，仲有可以講下支木吉他啦。呢支木吉他咧就係一支 Martin 嘅 D18嘅木吉他。咁呢支都要。好似應該係2萬蚊嘅價位。咁我買木吉他嘅時候咧，我就最中意買一啲冇乜特別 inlay 啊，冇乜特別 binding 啊，冇乜個 headstock 有好靚嘅貝殼嗰啲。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如果買嗰啲吉他咧，有好多錢咧都抌咗落去咧，揾嗰啲貝殼翻嚟啊，或者即係 decorate 到佢好靚啊。咁我中意呢支就因為好沉實，即係佢其實係即係有人以為佢係幾千蚊嘅。咁但係個聲出到嚟咧又好即係佢未必係一個好好聲嘅木吉他，但係佢係一個比較誠實嘅木吉他咯。因為你彈得好就佢會做好聲咯，當你彈得唔好嗰陣時，佢又會唔好聲。但係市面上係有一啲木吉他係彈得唔好嘅都可以好聲嘅喎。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嗰一類型嘅木吉他嘅。咁呢個 D18 都幾好㗎。不過殘地咯，都 OK 嘅。咁啊，同埋個 pickup， 我係用咗 LR Baggs 嘅 Anthem 嘅 pickup。咁通常咧，如果咧你買電木吉他咧，嗰個 pickup 咧通常都係有一條金屬，跟住就擺喺個 saddle 度嘅。咁你就咁彈嗰陣時咧，哇，好 warm 啊！跟住當你一插咗 jack 之後咧，出到嚟咧個聲就好 dry 啊，或者冇乜 body 聲啊咁。咁嗰個時候咧，就係你需要去換一個 pickup 嘅時候啦。因為咧個 pickup 咧唔能夠全面咁樣反映到你支吉他嘅 character， 咁咧所以咧就可以考慮即係市面上都有唔同嘅 pickup 可以俾大家選擇啦。咁我就揀咗 LR Baggs， 因為佢可以睇下呢個位。咁佢其實咧有 volume 啦，咁中間嗰個掣咧我要睇翻 menu 先知係點用啦，我唔記得咗。咁呢度有一個唔知邊個打邊個啦，總之有一個咧就係咧佢去adjust 個 balance between 個 saddle 嘅 pickup 同埋佢入邊有支咪嘅。咁可以透過去揾呢個 balance 咧，就去揾翻
比較接近呢支木吉他原本嘅聲，可以喺個 speaker 度出到咯。咁我覺得好緊要嘅呢個嘢。咁大概就係咁啦，吉他的話。跟住要講咩啊？喺度。好。咁使唔使整翻靚仔少少？仲有呢啲 M 喎。好啊，講下 pedal 先啦。係喎，你琴喎你。琴唔講啦，琴我冇嘢好講嗰部嘢。好。你呢部嘢喺幼稚嗰陣時買。係幼稚嗰陣時買食咁啫。好。咁我哋講下啲 guitar pedals 啦。咁我原本咧，其實嗰度有個櫃咧，仲有好多 pedals 嘅，但係因為咧好重啊拎住，咁所以就慢慢開始即係揀真係需要用嘅嘢啦。咁首先介紹翻呢個電先啦。呢個我唔識讀啊 CIOKS 應該唔係英文嚟嘅。呢個電好好用嘅，因為咧平時會用嘅電我冇啊，即係有一個火牛，跟住就連咗好多個插頭，跟住in series 咁樣插好多個 pedal， 嗰種好容易會喺啲電唔乾淨嘅時候會有冚啊，會咁其實尤其是插咗入咗 M 之後再用咪 pick up 完個 M 再出去，譬如做音樂節好大個 speaker， 其實嗰啲聲係幾明顯同埋幾煩嘅。咁或者有陣時聽耳仔咧，聽 earphone 嘅時候嗰啲聲滴咁，大家都唔舒服啦。咁所以呢個電咧係好緊要嘅，佢係令到啲電乾淨同埋穩定咯。同埋咧佢好得意，我着咗俾你睇先。佢咧呢度有一個嘢咧係好似會閃下閃下嘅，其實佢 solo 係以一個 pulse 嘅形式去話俾你聽嗰個電流嘅穩定性咁，咁你就可以有陣時佢會閃到好似警車咁，咁你就知道哇佢啲電又唔好啦。咁但係 so far 用咗呢一個電之後咧，啲 pedal 都係好乾淨嘅咁咯。咁跟住volume pedal 啦、蛙啦，我中意呼通嘅蛙啦，因為呼通個蛙個通比較即係我比較中意，即係佢唔會喺踩到盡嗰陣時個聲好尖、好吉、好奀咁樣。咁咧呢個咧 drive 咧就係喺日本買嘅，呢個叫做 Free the Tone。咁其實咧Free the Tone 嗰個人咧就係以前喺一間嘢叫 Providence 嗰度做，即係喺嗰度入邊嘅人嚟嘅。咁嗰個叫 Providence 嘅牌子都係即係出產好高質素嘅 pedal 嘅。咁呢個 drive 對我嚟講都好緊要，錄音嘅時候都會用。咁呢隻 Reds 就係85年 reissue 嘅 Reds 啊。呢個 Red 唯一唔好處咧就係咧佢係冇個燈嘅。咁我遲啲要揾人改㗎啦。咁我唔知佢着定唔着嘅，呢個就係最唔好嘅地方。咁但係佢有一個好特別嘅聲咧，就係比Red 2或者另外 Red 嘅其他嘅牌子係我覺得佢個聲係即係我比較中意。同埋咧佢個 distortion 咧係好闊㗎，即係佢由零去到一個好似 drive 咁樣嘅感覺，去到擰到好盡，其實係開始有啲 fuzz 嘅感覺嘅。咁所以我覺得 Red 係好 powerful 嘅一個 distortion， 我都諗唔到用邊隻㗎，如果唔用呢隻，所以我係會買定幾隻咁樣傍身。跟住 Flashback 嘅 TC Electronic 嘅 delay 就係因為方便啦。我原本有另外一隻 delay 嘅，咁咧就係我原本有呢隻嘅，咁但係因為咧好唔方便，因為咧佢咧如果要揀 patch 要咁樣上下，跟住又好煩，同埋要用 MIDI control 落，即係可以駁 MIDI control 去用，譬如一個 looper 去控制。不過我又唔想搞唔到好煩，咁所以就 live 就會用呢個，錄音就可能會用呢個。咁啊 Tremolo 都係呼通啦，因為有一隻歌要用 Sister， 咁所以我都要擺住喺度。如果唔係我想拆走佢。咁呢個 EP Booster 係好好嘅，佢因為好多時候咧啲 Booster 咧係會令到嗰個吉他聲好似 drive 咗啊，或者有啲失真。咁但係呢一個 EP Booster 咧，我覺得佢確實係令到每粒音大粒咗啦，同埋唔淨止係係咯，唔淨止 volume 大咗，而係嗰粒音本身都會大粒咗。咁佢又唔會有 distort， 又唔會有令到個聲 drive 咗。Even 我令到佢去到3點咁樣啦，其實佢係都仍然係有翻嗰個 clean tone 喺度嘅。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係好好嘅一個pad， 即係一個 booster 嚟嘅。
咁 pedal 就係咁啦。咁我咪要講埋 M 啊？好啊，講埋 M 啊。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個 M 啦。咁呢個就係 Orange 嘅頭啦。我唔知依家嗰啲邊度做嘅，但係我呢個嗰陣時買都好耐之前買嘅，都係英國做嘅。咁個聲都係好唔錯，而買咗好耐之後，咁嗰啲膽又好襟，我都未換過。咁錄音第二隻碟，即係我哋對上一隻 album， 其實我吉他都係大部分都係用呢一個頭錄嘅。咁佢嗰個 drive 個 channel 都係我都好常用嘅，因為佢個 drive channel 即係煲完啲膽出咗嚟個 tone 係好 warm， 好有質感嘅。咁所以如果錄音我唔係好 prefer 用 drive pedal 咯，通常都會用 M 頭嘅 drive， 我覺得嗰個質地會比較即係我比較中意。咁點解咧嗰個 cap 咧又唔用翻 orange 咧？因為 orange 個頭加埋 orange 個 cap 嗰個聲咧好 orange， 咁我又唔係好中意。咁但係嗰陣時有試過，即係啱買完呢個之後咧，試過2乘12嘅 cap 啊，試過唔同嘅 cap， 咁但係都唔係咁，即係唔係咁喜歡。咁直至咧呢一嚿咧係嗰陣時有某大琴行開倉，咁我就去買，好平，唔知2000零蚊咁樣。咁係一個 Fender 嘅4乘12嘅 cap， 咁嗰啲 speaker 都係幾好嘅。咁我唔記得係 Slash 嗰個牌子係乜鬼啦，唔記得咗。總之嗰個 combination 係幾對我嚟講係幾有趣，又唔係一個好 typical orange 嘅聲咯，有一個 style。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好耐之前睇嗰啲譬如睇日本嘅一啲 band， 佢哋咧成日都會譬如有 orange 頭，跟住加一個 Marshall 嘅 cap 咁。咁嗰陣時係唔知點解會咁嘅，咁就又去啲 friend 嗰度試下唔同嘅 combination， 試下唔同頭加唔同 cap。其實原來又係好似砌 pedal 咁樣咯，即係會砌到唔同嘅 character 出嚟嘅，即係唔係一定要呢個 top 一定要襯呢一個 bottom 咁樣。咁所以係咯，我幾中意呢個嘅，但係唔係我最中意咯。我最中意嗰個我唔夠錢買住，咁所以遲啲努力啲工作咁啊買個之後再介紹啦。